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Joe 啊。今次輕輕鬆鬆聽下 Joe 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覺得喺我自己經歷上邊同中國人公司同埋西人公司做嘢嘅好大嘅唔同之處。咁啊，有興趣嘅就唔好行開啦。Let's go。咁啊，呢個 topic 呢，其實我早幾年前呢，我都有提及過嘅。咁但係喺我再有一啲嘅新嘅經歷之後啦，其實都可以再 update 翻呢呢個 topic 上面嘅嘢嘅。嗱，咁當然啦，我唔可以概括全部啦，因為每一個族裔總有好，總有唔好，包括佢嘅人啦，佢個公司佢嘅文化啦。咁但係呢個係我自己一個親身經歷啦。咁所以呢，就以呢一個咧做 reference 咧，其實呢，都我諗都 OK 嘅。唔代表所有人啊，我戴翻個頭盔先啊。咁但係呢，就都想分享我嘅經驗啦。我諗應該最大對比呢，以我經驗嚟講啦，就係西人公司呢，佢請你嗰陣時呢，其實成個過程呢係嚴謹嘅，即係佢由你計當係履歷啦，或者有朋友介紹你去啦，佢都會formally 咧會有 HR 啦，或者其他人咧聯絡你。咁可能做咗一個電話啊或者視像嘅會議啦。咁如果覺得你 OK 嘅話咧，咁就onwards 咧就去第二個階段啦，就係可能見嗰個直接嗰個部門嘅經理啦。咁問嘅問題咧，都我可以講係都以我經歷嚟講咧，其實都好深入嘅嚇，即係一啲即係假設性嘅問題啊，實際工作上嘅問題啊等等啊咁樣。咁啊，亦都有時間咧，佢會俾你問關於公司嗰個工作文化嘅。咁當然啦，即係中國人公司都係類似咁嘅 pattern。咁但係俾我感覺咧，就係會好多時就係，如果真係佢見你嘅話咧，其實佢都係想請你噶。即係反而西人公司咧，好多時咧，當你有第一個 interview 或者第二個 interview 嘅話咧，你都唔好咁慶幸，你以為自己係即係都十拿九穩咯咁。好多時咧，突然間咧又會石沉大海嘅。咁同埋佢哋請人嗰陣時嗰個 schedule 咧，以我嘅經驗咧，佢又唔係話真係好急咁樣嘅，即係可能。又過一段時間，由第一關去第二關、第三關咁樣嘅啦。佢可能中間有啲時間停咗喺度都唔奇嘅。咁反而華人公司啦嚇，好多時就都幾速戰速決嘅，即係佢見得你可能一 round 甚至乎兩 round，跟住咧好快就會俾到 offer 你咁樣入職噶啦。咁我諗喺呢一方面嘅話，就各有優勝之處啦。咁我覺得。即係見工呢一 part 咧，其實都相類似喺香港咁嘅情況嘅，因為可能大家都係華人啦，咁所以即係嗰種做法亦都差唔多咯。反而我會覺得華人公司咧嚇嗱，我依家都做過幾間啦。咁我終結嘅嗰個結論咧就係，其實佢哋計數都計得好清楚嘅嚇。點解咁講咧嚇？咁啊，以我即係上一份華人公司為例啦，咁就即係佢簽咧，佢就簽你每年合約嘅，所以變咗咧，你係一個 contract 嘅員工啦。咁就所以 contract 員工咧，我唔知係咪一啲少少 HR 嘅一啲嘅法律啦，就係佢可以唔俾任何 benefit 你嘅，唔俾任何 benefit 你嘅。咁你知啦，喺加拿大本身個人工已經高啦，佢仲要冇 benefit 嘅話呢，其實呢都幾傷嘅。再加埋華人公司，相對上嚟講呢，其實嗰個人工，即係除非可能個老闆好重用你嘅，咁可能會俾高人工挖你過去，或者點樣，或者揾你去做。一般嚟講呢，其實啲人工水平都係低嘅。咁啊，人工低，冇 benefit，咁你做唔做呢？你就自己諗啦
即係你唔做嘅，有第二個，有第三個，有第四個咁樣。咁所以就呢樣嘢呢，其實都 benefit，我覺得喺加拿大呢都幾緊要嘅。即係你譬如話有啲 insurance 啊，變咗你去睇譬如脊醫啊、物理治療啊、牙醫啊等等呢，你有啲資助都好啊，即係總好過全部都係你自己荷包揞，因為你份人工未出糧已經打咗好幾折啦，你再要自己揞去做呢啲嘢嘅話呢，其實都幾傷嘅嚇。咁反而喺呢度接觸過嘅西人公司啦，或者本地公司啦，呢樣嘢又唔會點吝嗇嘅，即係佢點都好啦，都會有俾你。華人公司呢，你翳佢呢，佢都唔俾你嚇。咁所以呢樣嘢就我覺得係第二樣嘅，即係一個區別啦。第三呢，我諗嗰個公司文化呢都幾唔同嘅嚇。本地公司啊、西人公司啊，工作時間呢，以我嘅經驗呢，都係比較 flexible 啲嘅。即係譬如話，你中意早嘅，當你早到8點鐘返工冇問題嘅。你有 access 入到公司，咁你做翻你自己應該做嘅時間，當你4點半你就可以放工噶啦。咁睇你自己食飯嗰啲時間，你點拿捏啦？因為一般就大約半個鐘頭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剔1個鐘頭嘅，咁你咪可以再褪翻半個鐘頭咯。咁呢啲嘢佢冇硬性規定嘅。我經歷過嘅華人公司呢，就 check 得好緊嘅。咁就係亦都係講緊我對上做嗰間啦。我入職之後，我聽翻啲同事講，就係話嗰個即係個集團啊，或者嗰個公司嗰度嘅最高層嗰個呢，佢呢就即係一個學校教師嚟嘅，即係佢自己本身未做嗰個行業之前呢，佢係一個教師。咁呢，佢就為保啲同事準時翻工佢會去到9:03呢，就周圍巡噶啦，周圍巡咁睇下你喺唔喺度咁樣，即係可能走入嚟間房借啲耳問你啲嘢，跟住又問，你隔離個同事佢未到啊？咁嗰啲啦，睇呢啲嘢啦，咁本地公司呢，其實就都好講個順字嚇，即係你自己食飯時間你自己掌控，你做嘢時間自己掌控。總之啲時間就係你嘅，你點用你嘅事。你最緊要交到功課，做到嘢係啦。同埋整體上嚟講，都會華人公司咧係會比較緊湊啲嘅嚇。尤其是你遇着一個老細，當佢嚟到嗰陣時，嚟到公司係人未到聲先到嗰啲咧，你就要小心啦。可以咁講啦，龍門任佢擺。你啱，佢覺得你啱，你就啱；你錯呢，你就好快就拜拜噶啦。咁呢啲呢，喺我上一間做嘅公司呢，我全部體驗晒。我喺嗰間公司睇到好多人出入，都係華人，即係佢唔係話唔理解華人嘅文化，因為佢係一間好華資嘅公司。個老細呢，直情英文都唔識講嘅。咁但係就即係成間公司咧就一個人話事啦。咁所以有好多華人嘅同事咧，亦都各方面原因啦，可能揾到一啲更加好嘅機會啦，或者係頂唔順啦，或者俾人炒啦，或者唔知點解俾人辭退啦，形形色色嘅情況我都見過。我好睇到一樣嘢就係佢需要人用，當然啦。咁但係當你係覺得你有價值嘅話呢，就捧到你上天。當你冇用嗰陣時呢，或者佢覺得你冇用，或者最大覺得你冇用嘅話呢，你點留呢都留唔到噶啦。咁直情打包袱要你走。你如果唔爆響口嘅話，俾多2個禮拜人工你咁樣喎嚇。咁唔好問我邊間公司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我都有啲道德嘅。咁但係就即係千奇百怪古怪嘢呢，我就喺呢間公司我見盡噶啦。咁而即係可以咁講啦，成個管理團隊呢係未做過嗰行嘅。
所以好多時一啲嘅決策啊，有啲各方面啲嘅嘢啊，其實都好流啡啡，即係完全係冇嗰種嘅 sense 咯。咁所以我唔係想踩華人公司嘅，即係我覺得本地亦都有好多好成功嘅華人公司例子啦。有啲可能係早2代就已經喺度默默耕耘，咁依家去到某一個階段係好成功。有啲可能依家係一啲新嘅移民嚟到呢度，佢帶住佢哋嗰個拼勁啊，各方面啊，去令到好成功，亦都有。咁咩例子都有嘅嚇。咁但係只不過就係可能一啲比較中細型嘅公司啦，就以我自己嘅經驗呢，我就睇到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咁係好係唔好，咁每個人嗰個承受能力又唔同嘅，嗰個文化嘅接受又唔同嘅，咁亦都係有啲係即係佢年紀又唔同啦嚇。譬如後生嘅個老細需要你隨傳隨到，7點鐘問你，你做乜仲唔起身啊？跟住佢答佢話我9點鐘翻工，咪仲瞓緊覺咯。咁佢話嚇，你仲唔起身啊？好，你過嚟我屋企開會，咁就去佢屋企開會噶啦。咁亦都係可能突然間農曆新年。要個同事去幫手包餃子，咁佢揞咗一嚿水俾個同事啦。咁個同事呢，就以為係即係補水嘅一啲嘅利是啊，或者咩都好啦。咁唔係，原來係要幫個老細呢去超級市場嗰度買餃子啊，係嗰啲錢嚟嘅。即係咁咯嚇，即係你話荒唔荒謬啊嚇？即係我喺香港都未遇過咁嘅情況，咁喺呢度呢，真係淋漓盡致。咁即係可能係家族生意嗰啲，或者即係咯，嗰啲會係咁樣咯。咁但係我相信大公司依家就算現代嘅國內嘅公司都唔係咁噶啦。所以係咯，少少嘅分享啦。咁希望大家覺得係聽得明係邊個啊，或喺邊間公司呢？你自己估啦嚇。咁但係都希望大家都知道原來喺加拿大咧都翻工咧都係千奇百怪嘅嚇。我諗嗰個 variety 咧多香港好多嘅。OK，咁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